睇落可以喎。嗱，首先就夠大粒啦，跟住個皮咧冇話一夾落去咧，嗱係咪出行力夾啦？出行力點啦，都冇爛嘅。真係可惜上星期食過。有可能係野生嘅。哦，野生咁細隻，哦咁啊唔出奇喎又。啊，芒果肉夠大粒，唔算話勁甜，但係咧椰汁味就好濃啊！ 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係朝頭早8:01。咁咧我哋又喺深圳第二日嘅遊玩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先去飲個早茶先，因為琴晚咧我哋去食牛火嘅時候咧，經過見到，咦，好似有間茶樓喎，咁亦都可以睇下，究竟同廣州嗰啲茶樓有咩唔同啦？咁咧啱好我哋係遇上一啲小朋友翻學嘅時候啦，小學生翻學嘅時候啊，都好多人啊，好緊張咁樣趕住送小朋友翻學㗎喎。咁琴日去前台咧 reception 嗰個姐姐咧，佢就推薦咗個套餐俾我哋。咁佢咧就話加多199蚊，然之後咧，如果你以後住佢哋旗下嘅酒店咧，就可以有8份早餐，1年之內可以用晒嘅。咁啊，然之後仲有可以延遲退房到6點啦，又可以升級大房啦，即係再升一個 level 嘅。咁我哋正如啱先所講嗰個原因咧，所以就拒絕咗佢啦。咁啊，既然冇早餐，我哋而家就去前邊飲茶咯。嗱，就係面前呢一個啦，嗰個應該叫繁樓吧，我係咁讀啦嚇。1盅2件啊，飲茶咧。哦，原來咧仲要全天茶市喎，應該開門啦吧？仲有8至呢個10點鐘之前埋單，應該可以啦。咦，又飲早茶嘅時候到啦，咁我哋上到嚟茶樓啦。除咗窗邊位之外咧，就大多數都係有位嘅，就唔似話廣州咁火爆。咁啊，再加上咧係有88折嘅。咁佢哋呢度咧係冇讀餐牌時間，因為咧係掃描台面嗰個二維碼嚟落單嘅。咁我就已經掃描過啦，簡單同大家講一下點心嘅價格啦。首先我最喜歡食嘅XO 醬山椒蒸鳳爪啦，36蚊一份；又或者蝦餃36蚊一份。咁啊，艇仔粥係33蚊一份，蒸排骨36蚊一份。咁啊，蟹子佢寫咗蟹仔啊，鮮蝦蒸燒賣33蚊一份，油炸鬼13。咁後邊嗰啲我就唔讀啦，睇下佢整個腸粉睇下啦，不如。混醬布拉腸29蚊一份，陳村粉咧23蚊一份。第一道送上嚟嘅點心就係煎餃啦，咁啊同廣州見到嘅係一模一樣嘅，又係呢啲咧半個拳頭咁大嘅餃子啦。咁佢哋呢度咧就4隻上嘅，1、2、3、4有2隻俾我同個老婆夾咗啦。咁咧就有少少辣醬。暫時睇上去嗰啲皮咧，佢係薄皮嚟嘅，就唔係厚皮嚟嘅。嗱，對得起呢個價錢啊嚇，都係嗰句啦，深圳物價高，好正常嘅。裏邊嗰啲韭菜咧多過肉嘅，我係好中意呢種比例嘅。有時候咧肉太多並唔係一件好事。咁啊再嚟餃子係啱啱煎好嘅，因為廣州啲茶樓咧競爭大，你去龍津路嗰條路中高低檔咩都有，咁啊梗係競爭大啲。咁啊至於呢度咧就真係唔係太容易揾得到嘅，競爭細。自然價格就肯定唔會話出現一啲雖然未叫得上惡性競爭啦，但係都叫即係呢一種形式嘅茶樓，多數都係嗰種5折茶樓。係啦，喺廣州大多數都係呢種茶樓，大多數都有5折嘅。字號啫嘛。又繼續食煎餃，真幾好喎！有啲咧真係太大嘅，佢呢個冇咁巨啦，應該講係。咁啊，你話煎個餃下邊冇油啊，呃你嘅，少量合理。簡單，再加埋少少辣醬，咁啊其實幾好嘅。朝頭早醒醒啲味蕾佢。第二道點心送上嚟咧，馬蹄糕，佢哋咧係切到呢種長條形嘅，哇好難夾啊嚇！長條形嘅。啱啱擺低嘅時候咧，聞到係香嘅，
咁比想象中好咯嚇。你話係都要同半溪嗰啲比，咁你唔能夠咁樣樣㗎，係咪先？係啊，試試先啦，係咪啊？賣馬蹄粉都競爭到死，唔好話馬蹄糕啊！馬蹄粉都幾多喺度賣。講下馬蹄糕嘅味道啊，首先有大粒馬蹄啦，大家應該都見到啦。咁外皮咧，呢啲係煎過嘅。佢嗰啲焦糖色應該係落嗰啲黃糖吧嚇，食落口裏邊咧就似似地我以前細個食嗰啲馬蹄糕嘅感覺嘅喎。但係即係唔同依家呢啲嘅，依家呢啲係會更有延伸性嘅。我哋喺廣州食到半溪啊各種嗰啲，咁同埋咧嗰啲先至就哎呀，我細個係食呢啲味嘅喎。咁你細個真係冇嘢食。呢啲係後期啲酒樓溝為咗慳馬蹄粉，馬蹄粉比較貴，佢就溝咗其他粉落去，所以先至變成咁削嘅。都係嗰句喺深圳嚇。就有啦，揾到啲接近嘅都算啦。係啊，好，最後咧蝦餃亦都送埋上嚟啦，睇下先。都可以啊，睇落可以喎。嗱，首先就夠大粒啦，跟住個皮咧冇話一夾落去咧，嗱係咪出行力夾啦？出行力點啦，都冇爛嘅啊，夠大粒喎。咁其實呢個蝦餃咧係等咗幾耐嘅。咁如果佢哋想快嘅話咧，只要簡簡單單喺廚房整好3、5、7籠擺喺度，絕對冇問題。但係眾所周知，蝦餃擺得太耐嘅話咧，佢個皮咧就會變得好差㗎啦。咁我相信咧，呢個蝦餃絕對唔係話擺咗廚房嘅蒸籠好耐嗰種嘅。嗱，首先咧，我就攞個筷子分開咗個蝦餃，就都唔係咁容易分開，而且分開嘅過程中咧，亦都冇話散到亂七八糟咁嘅。咁但係咧，裏邊就係有芹菜嘅，咁啊試下味道啊嚇。食過一粒真係幾好啊！雖然等得耐，但都值得等。裏邊嘅蝦咧係大粒嘅，呢種大家睇到啦，大粒嘅。咁啊啱先我食咗少少，起碼裏邊目測有2粒蝦咯。食下呢隻啦。好嗱，我哋最終埋咗單啦。咁咧單上邊咧係88蚊嘅，然之後咧用手提電話埋單咧，最尾就打咗個88折，佢係全單88折，唔係茶位88折，係嘛？應該係啦，係嘛？咁啊算係咁啦。8864差唔多啦嚇，我唔知有冇計錯數啊，可能計錯㗎嚇。咁啊，我哋再食埋呢粒蝦餃，再揾個市場行下。嗱，我哋食飽飽，諗住喺附近行下咧，喺後邊咧就係我哋琴晚食牛火鍋嘅地方啊。原來喺我左手邊咧有個市場㗎喎。咁啊，我都想知道下，究竟深圳呢邊菜市場係咩價格嘅？咧喺呢度入去啦，不如。嗱，菜咧我哋就唔買嘅，因為我哋冇揸車。咁啊，而且咧我相信深圳嘅市場冇理由平得過翻去西朗嘅。咁但係知道下物價都好，應該唔會太貴啩。啱先講下，啱先我哋飲茶嗰餐啦，其實都幾好啊，就係蝦餃賣到啲啲咁多而已嘅啫。最尾77蚊，如果你喺廣州嗰啲好平嗰啲茶樓啊，坐得環境啊可能一般啲啊，服務又冇咁及時啊，各種嗰啲咧，可能都要40-50蚊左右嘅。咁佢77啫喎，而且啱啱咧我哋嚟食嘅時候啊係9點鐘，越嚟越多人入嚟飲茶。佢哋呢度飲茶咧都係好多後生仔嘅，就唔似廣州。廣州咧大多數都係啲老人家，好早就去霸位嗰種噶啦。如果廣州有間咁嘅賣50蚊消費到咧，啱先嗰啲點心咧，我諗一早就好爆棚。譬如話芳村城苑啊嗰度嗰啲咧嚇。嗱，買菜買到嚟深圳啲市場啊，暫時未見到明碼標價喎。咁但係咧嗱，佢哋咧嗰啲收錢碼全部係好明顯擺住喺上邊嘅，就唔似我哋喺廣州咁樣你揾餐飽嘅。我成日揾嗰啲掃描碼嘅，咁再嚟牛啊，係啊，冇價錢我睇唔到嘅。咁睇下前邊有寫價錢嗰啲咧，25蚊係嘛？差唔多好遠啊！啱先咧，我老婆係問嗰個賣菜嗰個姨姨啊，我老婆係用廣州話嘅，咁啊對方亦都係熟練的粵語啦。啲雞唔係好貴係嘛？貴啲啲咁多，好似係我哋講緊係同中市市場對比喎。咁啊繼續呢邊就係賣蔬菜㗎啦。嗱，我哋以啱先嗰個雞嘅價錢作為對比，嗰隻光雞嚟嘅嚇。
我估啲菜價唔會太離譜啊，可能呢度附近都算老城區啊，老城區比較多，價格唔算太離譜啦。我哋平時買開嗰啲咧，但係啲菜咧就真係好企理，好乾淨。即使係貴過廣州嗰啲好啦，佢都係全部摘乾淨晒。你攞翻幾咁啊瓜雞要簡單洗下啲菜咧，沖佢咁啊食得㗎啦。咁啊豬肉啊，個部位都有啦。咁同埋唔知點解咧，我哋好多人同我哋講粵語喎，真係唔知點解啊！通常我哋都係先講粵語先嘅嚇，可能佢哋聽到我哋講嘢咧，燒味喎，鹽焗雞係佢哋呢度好中意食鹽焗雞嘅，咁啊燒鵝啊肯定都少唔到啦，係嘛？嗱，我又聽到啦，後邊嗰度咧都係講緊粵語啊，29蚊啊姨咁樣樣，咁啊講明呢一區咧應該係好多廣東人住、本地人住啦。嗱，我哋而家準備翻酒店，就攞翻啲行李，然之後下一個行程咧，我哋會去蛇口食海鮮嘅。點解會去蛇口食海鮮咧？話說我大概1個月之前到啦嚇，咁啊喺西朗市場遇到一位香港觀眾，咁佢就話：我哋當時去蛇口食過海鮮幾好喎。我老婆一路記住，佢就話：下次去深圳試下去蛇口先。我又 check 過啦，坐地鐵咧大概係需要1個鐘頭到嘅啫，而且地鐵站一出嚟咧就已經係海鮮市場㗎啦。咁係咪咁咧？去到再講。嗱，講下我哋嚟到深圳嘅感受。最初我哋係冇揸車嚟嘅，咁誒唔熟㗎嘛。咁啊而家我哋嚟到之後覺得又可以喎。首先第一，佢嗰啲電動自行車咧係唔會太容易行到去馬路上邊同嗰啲汽車搶道啊。因為點解咧？嗱，電動自行車全部喺人行道呢度行㗎啦。咁人行道咧分得夠多，咁啊所以咧揸車咧就不需要太擔心嘅。咁然之後第二個重點咧就係停車平啦。我唔記得琴晚有冇講過啦嚇，就係我哋見到有幾個停車場月保咧係200幾300蚊嘅。咁啊個老婆都話：哇！你喺廣州冇可能揾得到嘅，打死人㗎，起碼要加個1字上去。係啊，咁我哋可能下次真係會揸車過嚟嘅。咁啊至於違唔違章嗰啲大佬，我小心啲係㗎啦，係咪先？電動自行車都算比較規矩嘅。同埋可能我哋住喺羅湖呢個區附近，真係老城區啊，真係好多人講粵語㗎。無論係快遞哥哥、送外賣哥哥，佢至少識聽啊，或者答得到1兩句。無論我哋琴日中午去食客家菜，佢聽得到我哋講，亦都係講得到1兩句。啲條脷咧係真係嘅。係啊，完全唔講㗎。甚至乎包括啱先我哋去到市場見到嘅都係。我哋我老婆用廣東話嚟問菜價，咁佢都係用翻好純正廣東話嚟答佢。係啊，咁啊後邊嗰個婆買燒鵝又係都係佢哋自然就講粵語嘅。咁講應該係呢一區咧，如果香港觀眾翻到嚟唔會有太大困難嘅。咁啊，包括琴晚食飯都係，不過琴晚食飯唔同，琴晚食飯係成個餐廳咧，絕大多數都係講潮汕話、潮州話。後邊台嗰個又係。嗰啲侍應即係服務員啦，老細啦，唔好講服務員啦，都係一家人嚟嘅，又係講潮州話嘅。話如果潮汕觀眾喺香港嘅潮汕人翻到嚟嗰度，真係要去。啱先我哋都經過，都幾好食嘅。呢一區幾舒服啊嚇，又有比較好嘅酒店，又有嘢食。好啦，咁啊廢話少講啦，我哋下一個環節坐地鐵去蛇口。Hello， 經過差唔多1個鐘頭嘅車程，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東角頭站，咁啊大概位置就係蛇口啦嚇，咁啊我哋會去食海鮮嘅，嗱我哋就喺呢度啦，東角頭站，我哋啱先就沿住呢度橙色一路坐，啱先係喺大劇院係啦，大劇院冇錯啦，咁啊羅湖就喺呢度啦，嗱，勁啦！我哋喺嗰度坐到嚟，坐咗幾多分鐘啊？9個字，6蚊雞係收，應該係打完折㗎啦。嗱，如果我哋坐翻去邊度？哇，密麻麻睇唔到啊！坐翻去冇嘅，大劇院係大劇院係。
大劇院嘅話，都係6蚊啫嘛。咁即使話啱先我哋冇打折咯，咁啊可能第一次用嘅打折啫，第二次用唔打折俾你都正常嘅。哇！我哋出到地鐵站咧，終於見到太陽啦。咁我哋嘅計劃係咁嘅，係會買啲海鮮，但係就不買太多，唔會話食到好飽嗰種啦，因為冇辦法打包帶走嘅。咁然之後，我哋就會已經揾到加工餐廳㗎啦。咁啊，就喺市場隔離嘅啫。咁啊，食完之後咧，如果仲有胃口，我哋再去食個糖水。係啊，咁遠坐到嚟，冇理由唔食糖水㗎。嗱，我哋又嚟睇下佢哋呢度食嘢價格啦。蛋肉蒸粉係12蚊，齋腸啊5蚊，炒米粉18蚊，咁價格都算合理嘅。然之後咧，我哋已經即刻見得到生蠔。佢呢度除咗係一個海鮮市場以外咧，其實仲有一個農貿市場嚟嘅。咁啊，又有番薯賣啦，又有肉賣啦。呢度咧啲感覺似去咗番禺。咁海鮮市場應該喺左邊呢度過去嘅。咁等陣咧，我哋計劃嚟呢一間食一個海鮮加工嘅。佢哋仲有燒臘飯㗎噃。呢度除咗海鮮加工以外咧，仲有斬料嘅。不過我同個老婆講啊，喂，斬料唔使嚟到深圳食係嘛？咁乳鴿35蚊隻咋？咁都唔算好離譜喎。原隻燒雞髀20蚊，鹽焗雞各種都有。至於我哋而家咧就先去對面蛇口市場買海鮮，炒聖子係嘛？好啊！再嚟啊，仲有現開生蠔，夠肥夠大隻喎。問下價錢先，40、70、85一斤。好，我哋行下先。佢係冇殼噶嘛。已經係開好嘅有殼版。啱先問過啦。啲蠔靚嘅，台山生蠔嚟嘅。鑑於上次我哋去到台山冇食生蠔咧，念念不忘。話唔定賣80幾嗰個好似貴啲，最肥佢85蚊就10隻啊，圍到1斤到。咁啊，中間嗰個可能12隻啦，係啊。咁佢呢度除咗係海鮮市場咧，就仲有好多蔬菜賣。我發現咧，深圳呢度咧擺埋蔬菜咧係真係擺得好企理，兩個市場都係咁啊。呢度啊比今朝我哋去嗰個市場更大更企理。但係咧啲蔬菜都係見唔到價錢，同埋今朝個老婆已經問過。我哋今朝去嗰個市場咧，蔬菜係好貴嘅，肉就還算正常啦，深圳物價啦，覺得即係你貴過廣州係好正常嘅。至於嚟到呢個區域咧，就賣海鮮啊，咁啊呢邊賣紅衫魚啦，呢邊咧就賣啲貝啊。個老婆話想食聖子，係嘛？聖子幾錢啊？45蚊啊！45蚊哦。呢啲係嘛？花甲幾錢啊？15蚊可以啊，15蚊要係啊，夠新鮮啊，吐晒水，係啊，1斤到嚇。咁咧生蠔就應該會再嚟嗱，我哋見到個老細嗰個袋啊唔厚嘅喎，厚度嘅喎，可以15蚊啊，啱啱好。嗱，佢老婆咧想食海螺啊，佢睇住喐嘅冇可能係冰㗎啦，45蚊1斤。可以啊，可以考慮袋住先。袋嚟咧死心不息，又要食蟹啦嚇。幾錢啊？82好。上次我哋食過嗰種蝦仔啊，75蚊。大隻過上次嘅。你上次上星期喺台山食過，好食啊，好食，細好多，唔知細幾多啦。價錢一樣，咁啊即係呢度抵食啦。嗰度仲有咩蝦？101蚊。呢種啊真係可惜，上星期食過。有可能係野生咁細隻，咁啊唔出奇喎又嚇。再嚟又有蠔啦，又有花螺，又有聖子啊，同埋咧我哋入到嚟啊，再嚟又見到好生猛嘅3點蟹啦。咁啊水草都好幼喎，幾錢啊圍到？85蚊1斤。如果兩隻，未住，等佢。2隻斤幾㗎啦喎。幾多嚟啊？係啊，嗱個老婆咧係揀緊啦，我哋應該係會食隻3點蟹嘅。呢個係蟹乸，圍到85蚊1斤，個袋都唔係話好勁嗰種嘅。可以啊，係啊，佢都拱起嘅。
嗱，話咁快咧，又買咗兩隻蟹啦，靚嘅93蚊兩隻，啊85蚊一斤，好似係嚇。咁再嚟就龍蝦咯喎嚇，呢啲波士頓龍蝦係咪應該係250蚊？長腳蟹啊、帝王蟹都係300蚊一斤。咁我哋兩個人就梗係唔會食嘅嚇。後邊哇大龍蝦喎，450蚊一斤。再嚟仲有大花螺添，我諗咧呢檔應該係全場可以食得最豪華嘅一檔嚟㗎啦。我哋係繼續行啊嚇。咁啊生蠔咧，老婆又決定，好似貴啲，咁啊唔食啦啊！因為咧你翻到西朗市場其實都有得選擇到，咁啊但係咧先留個花螺佢係覺得哇好好喎。咁啊海鮮咧就係咁一籮籮擺喺度㗎啦。同翻到去南沙各有千秋啦，各有千秋嘅。有啲海鮮咧係南沙揾唔到嘅。當然啦，呢個都係要受時節嘅影響，因為南沙咧感覺上龍蝦好似冇啱先嗰檔咁多。墨魚啊嘛，墨魚啊，識喐嘅墨魚。哦。燒開水，燙佢。攞過去劈落去4分鐘，攞上嚟就哇，爽啊嚇，好食。咁至於呢邊咧就係一啲扇貝、青鮑魚，哇大鮑魚20蚊一隻，不過我唔識埋鮑魚啊，不是太喜歡。嗱呢邊啊繼續係蟹啦，仲有呢種蟹靚啊，120蚊。繼續又係上次我哋見到嗰種蝦啦，哇各種類型嘅蝦都有。瀨尿蝦我唔係好想食，但係其他可以考慮。咁同埋仲有個事情係咁嘅。我同我老婆入嚟之前咧就商量過，究竟我哋係講粵語好定講普通話？我啲普通話咧就有限到不得之了嘅，好快就會俾人拆穿嘅。咁但係如果講粵語咧，會唔會人哋以為我哋係喺第二啲地方嚟啦嚇？大家明㗎啦。咁啊價錢又太貴咧，咁啊還好啦嚇。咁我哋咧所以就夠膽繼續睇啦。嗱有啲咧好多都係明碼實價寫住嘅，譬如話鮑魚啊呢啲咁樣樣。至於魚咧就真係不必啦嚇，而且咧好多老闆啊佢哋都可以有熟練嘅粵語，賣攞啦試下攞啦，但佢係白烚嘅，咁啊點芥辣咁食咯嗬？試下啦，係啊，試下啦。如果中意食龍蝦咧嚟呢檔好喎嚇，全部都係仲係新鮮生猛。我哋又翻嚟啦，諗嚟諗去都係呢個啊嘛係嘛？一斤。係咪啊？幾錢啊？啱先講。睇下，真係喐㗎啲螺，幾錢話？45蚊。好啊好啊好啊。啱好一斤嚇。除咗螺以外咧，仲有好多啊青口啦、螺啦，係啦，都係買翻一種嘅。咁啊，如果中意食螺嘅貝類嘅，呢度都有不少選擇喎。除咗啱先室內部分咧，原來呢度仲有室外部分嘅。咁啊有2-3檔咁樣啦，同樣都係價錢相信唔會話爭得太遠㗎啦。以蝦啊、魚啊、蟹為主啦。我哋揀到座位啦，就坐喺戶外呢度嘅。咁啊還好啦，今日都唔算太熱。講下加工費用係點先？白灼係15蚊一斤，咁然之後炒嘅話咧就22蚊一斤。咁個蟹咧，我哋就打算係炒嘅。嗰個貝嗰個叫咩啊？都係炒嘅。咁啊螺就梗係白灼啦嚇。然之後咧，我哋就坐喺呢個斬料檔門口啦，勁喎，好香啊啲斬料。又嚟到眼花撩亂嘅獨餐牌時間，蛇口德記。咁啊，佢哋呢度主打就梗係海鮮啦，椒鹽鴨舌48喎。係啊，我哋應該就唔會㗎，椒鹽先有68。咁啊，甚至乎鐵板先有68，咁啊睇下啲斬料餸啦，不如嗱招牌燒鵝係55蚊一例嘅，咁啊白切雞35蚊半隻，又或者椒鹽大頭蝦基圍蝦95、75，咁基本上都係呢個價錢啦，深圳價錢好正常嘅。咁至於呢度咧，就係其實仲有嘢飲嘅，你可以叫個凍檸茶啦。咁啊，佢哋呢度仲有嘢飲嘅嗱，西瓜汁、凍檸茶、檸檬茶都唔算係太離譜嘅。咁啊，仲有芝士茶添。嗱，原來咧佢哋呢度啊仲有碟頭飯嘅，譬如話最平嘅香乾肉絲飯咧23蚊，咁啊鮮菇牛飯28蚊啦，
咁然之後仲有，我記得有斬料飯嘅冇錯啦，斬料飯啊，30蚊咋，我啱先見到後邊嗰記好靚啊，嗰個飯。咁啊，甚至乎番茄炒蛋飯啦，各種嘅，仲有呢個燒鵝瀨粉都有28蚊咋。咁啊，各種瀨粉啊，金豬瀨粉都有啊，蜜汁叉燒瀨粉都有喎。咁啊，唔夠再飲個湯都仲得。呢個咧就係佢哋過咗稱嘅金額啦。咁啊，又幾準稱嘅喎。嗱，攞係1斤嘅，係啱啱好，多啲都冇嘅，我就係俾咗45蚊嘅啫。咁啊，多咗都係我哋賺咗，佢亦都冇啊，稱咗1斤。跟住個蟹係筋鬆啲嘅，550克我記得係。鬆啲啊！係啦，咁啊最尾嘅豉汁花甲啱啱又係1斤嘅，我哋俾嘅錢係我講1斤俾，咁啱啱好啦，幾好喎呢度，唔會呃正。咁啊再嚟咧，佢呢度雖然加工費係比較貴，但係咧你又唔需要話又要搭多份菜啊各種嘅，係啦，淨係俾茶位。叫少個海鮮叫麗燒鵝。係啦，我哋叫少個海鮮叫麗燒鵝，不過。佢早幾日喺順德先食埋靚燒鵝，加之食唔晒你好貴啊嘛，係嘛？咁好啦，我哋等嘢食。第一個送上嚟咧就係白灼花螺啦，咁係買咗45蚊，咁啊加工費咧就15蚊，即是話咧呢一碟花螺係總共花費係60蚊嘅，咁啊係喐嗰種㗎嚇，係喐住嘅。好，試下個螺新唔新先。咁啊可以用手食嘅喎，成嚿螺肉出咗嚟啦。然之後咧，佢哋係冇配芥辣嘅，就係配咗一個比較傳統嘅辣椒圈豉油。夠鮮，非常之爽口彈牙。同埋新鮮就頂啦，睇住佢喐嘅。係啊，同埋有海水嘅味道咯。而且咧有啲唔係好新鮮嘅咧，你係冇辦法咁樣搣出嚟嘅。呢個係可以。有時候咧啲螺咧太過細粒咧，佢會好硬嘅，咁啊影響食用感覺。呢種咧就叫做中螺啦嚇，就未算大螺嘅。咁如果多啲心思咧，俾多啲錢咧，就要鹽焗咯。但係鹽焗等耐好多嘅，其實一樣嘅，我覺得。呢仲冇咁乾，有時鹽焗做出嚟會幾乾。鹽焗入乾咗。但係咧，如果請客就好睇啲，點咗啲豉油之後咧，啲味道更鮮喎。啲豉油咧唔會話死鹹嘅，即使佢落咗小米椒咧，其實都唔係好辣嘅。可能到後段會辣啲啦。快食！第2道海鮮就送咗上嚟啦，呢個炒花甲係嘛？貨咧買咗15蚊，咁啊加工咧就貴啲嘅21定唔知22咁啊，但係咧佢哋都係有配不少配菜喺下邊㗎噃。佢係有配青椒嘅，咁啊下邊咧呢啲送飯好啊，係咪應該要嗰種白飯咧？呢個就係送飯菜啦。先唔講好唔好食先，夠肥個背係嘛？好肥，啲肉咧好嫩嘅，唔會話死實實。不過咧呢個嫩咧，可能就同個師傅啲火候有關嘅。你睇下呢個幾肥，填到滿啦。嗰啲肉咧係咁大嚿嘅，呢啲咧啱先睇住佢有噴水。反為呢啲啊，呢個靚係新鮮。你話海鮮，你梗係睇。我哋睇下啲聖子，睇下又覺得，喂，好似隔離呢個仲靚。一問個價錢，咁啊出手買啊！個芡汁打得幾好啊，好嘢味啊！個炒到嗰啲，仲好食過呢碟啊！係啊，嗰啲豉椒咧，嗰種香味咧，應該咁講啦嚇，各有千秋。南沙嗰啲咧就同佢呢度炒得好似有啲唔同。37蚊，呢碟就係幾錢？60一倍咯，啱啱。老婆喺度計緊錢啊！呢個係30幾蚊，呢個係60蚊。佢話咧呢個絕對唔會俾嗰個花螺失色喎，我都覺。咁啊，可能係季節問題嘅，但係上次食到咁平咁肥美嘅花甲咧，惠州嚇。惠州冇咁大隻。冇咁大隻係咪？但係就平。都差唔多季節啊，都係都有肥，但係就冇咁大。差唔多季節遲少少啊！終於咧白飯到啦，用嚟撈飯好食啊！撈飯呢啲汁係呢隻都可以，呢個都可以。佢又唔會話搞得會太鹹啊！有啲咧豉椒炒啊好鬼鹹啊！呢個唔會嘅。
好，我哋嘅蟹終於都到咗啦，新鮮熱辣到咗啦。睇過嗱，啱先咧咪食過嗰個炒花甲嘅，佢哋啲調味好好啊，我好期待。哎呀，我係好期待呢個薑葱炒蟹㗎。哇，個蟹啲肉好喎，嗰啲肉咧係好似冇上星期嗰隻咁爆，但唔同蟹種啊嚇，但係咧更容易食得出嗰啲蟹肉出嚟咯。上星期咧其實最艱難就係食蟹肉嗰部分嘅，呢啲肉咧就甜啲嘅，啲肉就更加一梳一梳食得到嘅。上星期食嗰啲係泥蟹係咪？食呢個咧你係唔需要再攞翻另外一隻手，你淨係咁樣夾住就可以揼落個口食㗎啦。嗰啲殼又唔算話好厚嗰種喎，輕咬咧嗰啲蟹肉咧已經喺你個口裏邊。嗱，啱先我食咗隻腳咧，我同大家演示一下啦。呢個部位咧都係好多肉嘅。咩啊？哦，等陣先咧，仲有一個咁啊，好多肉嘅，食得到嘅，就唔會淨係得個咬嘅。咁我老婆而家係睇緊一大一細，呢個小高啲。小高啲嗱，俾呢隻咧？冇所謂啦，我食呢隻得啦。你食啫？我食呢隻啊。咧就係個蟹蓋啦。咁咧就懟晒落去撈飯，哇！如果咧遲多1-2個月仲好係嘛啲蟹？仲爭少少。咁啊國慶節係嘛？差唔多中秋啦，最熱嗰排啦，大概就係咁上下意思啊。但係嗰時唔好食大閘蟹啫喎，又未夠時。要到天氣涼。凍有冷空氣。係啊，有冷空氣，因為我哋呢度有冷空氣，北方已經好凍㗎啦嘛，係嘛？嗱，呢一兜咧就係我兜飯啦，正唔正啊？大家覺得係咪好吸引啊？嗱，既然係咁咧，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啦。咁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咧就叫東角頭站，喺呢度行過去咧，你只需要268米。咁啊，我諗5分鐘到啦。啱先我哋都喺嗰度過嚟，喺我嘅右手邊一路行過嚟，幾分鐘就到㗎啦。咁同埋仲有一件事咧，原來呢度係好近深圳灣口岸嘅。咁咧，你當喺深圳灣口岸咧2.7公里，即是話行路咧大概45分鐘到啦。行路我講緊嘅係行路係啊。咁咧一過去咧就已經係元朗公路，車去元朗公路，梗唔係啊？但係深圳灣啊，所以咧我哋而家坐喺度食飯咧，見到好多人咧，香港人嚟嘅，包括坐喺我斜對面嗰位哥哥啦。接落嚟試下個蟹鉗，呢個係細嗰個蟹鉗嚟嘅。老婆啱先試咗大嗰個，佢話好正喎，我就試細呢個咧。嗱，呢個就係蟹鉗啦。哇，好好味啊！佢啲調味咧，確實真係好好啊。咁啊，再嚟咧，夠晒先，嗰啲殼咧又唔會話過於厚嘅。上星期食嗰啲都厚嘅，嗰個蟹鉗啊。Hello， 我哋食飽飽啦。咁啊加工費呢一部分咧，最終俾咗86蚊嘅，因為我哋咧後來再加多咗一支汽水同埋2碗白飯嘅，咁仲有茶位，咁啊減翻出嚟加工費都60幾啦，差唔多60啦嚇。咁啊其他嗰兩樣加埋20蚊出頭，咁啊好合理啊呢個價錢。嗱，而且咧實在食唔落啊，我哋都仲有啲要打包帶走添。我哋喺附近再輕輕行下，行完之後再去食個糖水。咁啊，因為可能都食唔得太多㗎啦，食少少嗰種啦。前邊咧又有呢一間牌子嘅德記燒臘飯店嘅喎。咁咧嗰間咧就寫正宗嘅，呢間咧就寫只此一家別無分店嘅。咁啊真係唔知啦。有2間德記嘅，但係究竟係點咧？不得而知。咁啊睇上去咧就好似呢間坐得舒服啲嚇。總之就德記啦嚇。呢間睇得我呢間係食燒臘嘅，但係唔係呢個係冇海鮮加工嘅。啱先嗰個係有海鮮加工嘅。呢個有冇啊？加工嘅咁大。係喎嚇。咁啊真係奇怪啦。咁啊其實啱先嗰間都好食嘅嚇，都幾好嘅，坐得又過癮。但係咧就有個小問題，大家要注意。如果你係夏天好熱嘅時候嚟到，你坐喺戶外咧，咁就送可樂都冇用嘅。所以咧一定要早到。咁啊，然之後又或者咁啦，你可以揾人先去壓定個靚位先嚇，喺室內嘅吹住冷氣，咁啊再去買開先啊嘛。我哋喺準備去食糖水嘅路上咧，又喺呢度發現一個如家酒店喎嚇。嗱，就係呢一個啦，就係呢一個啦。咁咧
315蚊大床房，有2份早餐添，咁就係面前呢一個啦。咁離啱先海鮮市場咧極近，咁我哋住嗰個酒店係位於羅湖區，2個地鐵站就到啦，東門又近，咁又近羅湖，過香港又快，咁隔離咧仲有地王大廈，咪應該係叫地王大廈。總之嗰棟樓好高㗎啦，咁係咁啦嚇。蠔殼場啊見得多啊，扇貝場第一次見。就係呢間啦，坐滿喎，百草堂祖傳涼茶鋪嗱，我哋信唔信係一回事啊嚇。深圳嗰啲飲品鋪排第一，係啊，坐滿添，咁要等位啦嚇。而且裏邊幾位客人都未上菜，有咩食？佢係點數碼點餐嘅，係嘛？最好係咩啊？係先，最想食咧，其中一個楊枝甘露推薦招牌，18蚊咋。咁睇下仲有冇其他推薦招牌，都有好多招牌嘅。但係就推薦招牌就係楊枝甘露啦，我見到。譬如仲有手工芋圓啦，招牌22。咁仲有咩啊？牛奶刨冰22係嘛？楊枝甘露啦。咁由於我哋食得太飽啦，唔敢叫太多啊。雙皮奶就冇乜必要啦嚇。楊枝甘露綿綿冰食唔食啊？唔食綿綿冰啦，綿綿冰30幾蚊，呢度稍為貴啲咁得落單。等了一段時間，楊枝甘露就送咗嚟啦，18蚊滿到瀉，要好小心咁樣潷起身。原本咧想再叫多份嘅，咁諗住擺低先啦咁。哇！擺低咁已經決定唔需要叫多份啦，係咪啊？芒果肉夠大粒，唔算話勁甜，但係咧椰汁味就好濃啊，好濃椰汁味。無論從價錢咧到味道咧，真係完勝我哋翻去文明路嗰2間，尤其係嗰一間，邊間就唔講啦，12蚊碗綠豆沙嗰個咧，呢度18蚊，深圳啊，楊枝甘露啊，佢完全咧係可以將佢整得稀啲嘅，係嘛？所以人哋排第一係有道理。尤其咧而家天氣熱咧，個餐廳已經全部坐滿啦。咁咧喺啱先我哋食海鮮嗰度行過嚟咧，打幾分鐘啊？5分鐘到啦咁啊。可能啲椰漿。咁如果喺呢度再翻到去地鐵站嘅話咧，大概都係5分鐘到啦。我哋係食飽啱先睇見我哋坐喺我哋後邊嗰對情侶咧食嗰個綿綿冰啊，超級大份。只不過我哋早幾日食過順德嗰個，即係可能講係算唔算最好咧？就所以今次唔試啊，而且胃容量有限。諗唔到咧嚟深圳2日，最多好嘢食，反而係呢度。係啊，又有港式甜品，又有海鮮，又有燒臘，其實仲有好多啊！我哋冇咁長氣講晒嘅啫。咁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為止啊！一連2日3集嘅深圳之旅咧，到此結束啦。下次可以揸車帶埋個女過嚟玩，而且我哋今次唔係幾好彩，遇上咗好多場大雨啊！如果唔係咧，應該玩得更盡興，去得到更多地方嘅。咁冇辦法啦，開心嘅嘢都係留翻下一次嘅。拜拜。